係，各位同學，而家我哋講緊嘅咧係2025至26中六嘅剝卷嘅卷 1B 嘅第二題。嗱，呢題嘅情景咧有少少複雜嘅，咁咧就提到咧就係咧有一個嘅膠樽啦，咁佢嘅體積咧，你可以當呢個咧就係 V naught 啦，就係呢個嘅5×10嘅負四，咁個溫度咧就係咧15+273啦，即係話咧係呢個288 K。咁咧佢就提到咧喺一個正常嘅情況底下咧，呢一個咧就係個大氣嘅氣壓。咁跟住咧佢就話啦，呢一個咁樣嘅樽咧就可以接受咧出邊同裏邊嘅氣壓咧係相差正負12唔變形嘅。咁即係裏邊細咗或者裏邊大咗都可以唔變形，但係當個裏邊嘅氣壓到達150嘅時候咧，個罐就會變形嘅啦。咁咧裏邊細咗就可以忍住唔變形啦，係啦。咁個情況咧就係咧嗱，我哋做一個初步嘅分析咧，就係咧你可以想像咧就係呢一個情況就係呢個容器咧就係 V naught 啦。咁當個溫度下降嘅時候，佢可以咧接受呢個 pressure 嘅 minimum 係啦。呢度就講到大氣嘅壓力咧就係101個 kPa， 咁佢可以接受最大嘅咧就係101減10，因為正負10啊嘛，頭先講過，所以咧題目講嘅91個 kPa 就係佢能夠咁，而咧個體積咧係冇變過嘅。好啦，咁但係咧，如果個溫度係上升嘅話咧，嗱呢個係溫度下降，呢個係溫度上升。根據呢個題目所講咧，佢去到150嘅 kPa 咧，就係最能夠頂點，佢就會膨脹6%，係啦。咁所以咧嗰個罐咧就會變成咧就新嘅體積。嗱，之前咧係 V naught，現在咧就係呢個嘅1.06個 V naught，因為1加6%，即係1加0.06個 V naught。咁而咧佢可以接受到同外界最大咧就係佢呢度就提到佢可以接受到最大嘅150嘅 kPa， 但係即係佢上邊講佢正負10唔變形，係講佢唔變形啫，係啦。咁於是咧呢條題目咧，佢其實咧，我哋作為一個分析，我哋首先咧，其實咧佢喺第一 part 咧，佢係喺呢一條公式裏邊係有5個物理量。咁咧喺第一 part 咧，佢就其實係提到個 V 係唔變嘅時候，個 N 亦都唔俾氣體走，個 R 唔變嘅情況底下咧，個溫度同個 pressure 嘅關係，呢個係第一 part 嘅。咁大家可以望一望，佢就提到就係話，現在佢咧就係一個正常個罐嘅外邊就係正常嘅外邊，就係 P naught 係101個 kPa。咁現在咧就係個罐咧係密封嘅，個罐係密封。咁跟住佢就話佢最低係會去到幾多溫度而去保持原狀。咁因為咧其實咧，如果佢係密封嘅話，咁即係話 PV 等於 nRT 裏邊嘅 N 同 R 係不變。咁佢就提到佢唔改變原狀嘛，即係個 V 都唔變。咁純粹咧就係 pressure 裏邊可以去到91個 kPa 就係盡啦。咁即係話咧，其實第一條式咧就係101個 kPa 就相對於15度 C， 即係相對於288度 K。咁跟住，如果而家嘅情況就係91個 kPa， 就相等於幾多度 C， 或者等於幾多度嘅溫度咧？咁所以咧呢題咧就只需要 T dash 除以288，就等於91除101就得㗎啦。咁於是咧就計出嚟咧，就個 T dash 咧應該係350，係啦，91去除以101去乘以288，
係應該係等於259.48，咁即係話咧係259K 就係個答案，就係睇到只係得呢個 P 同 T 喺度轉。咁第二 part 就比較少同學答到，因為佢有少少複雜，因為佢複雜度係乜嘢咧？佢咧就加啲嘢入去。咁即係話咧，喺第二條式裏邊，喺第二 part 裏邊個 n 就唔係常數嚟嘅。咁新嘅溫度咧，就個 T2咧就係273加65，係啦，273加65咧，273加60，273加65就應該係338。即係338K，咁佢就提到裏邊就達到頭先嗰個情況，就係150個 KPA，所以個新嘅體積咧就會係變咗係頭先我哋分析過，就會係1.06個 V-Lot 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就寫翻低啲條件，咁即係話 P dash 咧就係150個 KPA，個 V dash 咧就係1.6個 V-Lot，咁個新嘅溫度就係剛才講嘅273加65，即係338K。咁個新嘅 number of mole 咧就係剛才喺上邊第一 part N1 去加 N2。好啦，咁呢條就係1號式啦。咁如何去知道咩叫 N1 咧？就係original gas， 即係原本嘅 gas， 呢個咧就係乾冰，乾冰即係二氧化碳。咁首先咧，你就要執翻啲 N1 出嚟先。N1 點計咧？就係剛才喺呢度曾經出現過嘅，就係用翻呢個條件，咁即係話咧 PV 等於 N1T 嘅話，就係101乘10嘅3次，就乘以5乘10嘅負4，就等於 N1 就乘以8.31。咁剛才個溫度咧係15度嘅時候係288啦嘛，咁就將呢一啲咧就代翻入去，咁咧就會計到咧個 N1 咧係呢個嘅0.0211個 mole。好，咁跟住如果我哋就用翻呢個嘅 P dash V dash 等於 N1 加 N2個 RT dash 嘅話咧，咁即係150乘10嘅3次，跟住1.06乘5乘10嘅負4，就會等於 N1 咧就係0.0211加嗰啲乾冰嘅 number of mole，跟住就乘翻8.31，跟住就去乘翻個溫度，溫度就係65度嘛，咁即係呢一個嘅338K。好，咁將呢一啲嘢塞翻入去之後咧，你就好辛苦地你計到 N2，即係乾冰嘅 number of mole 就係0.0072嘅 mole。咁呢個 N2 其實0.0072其實係等於乾冰嘅 mass 除翻佢嘅 molar mass， 因為佢一個 mole 就44個 gram， 而家佢0.072個 mole 即係幾多個 gram 咧？於是你就會計到個 M 值咧就會係0.317個 gram 啦。咁同學呢一題嘅重點係咧，佢裏邊嘅氣體粒子多咗。跟住其他所有嘢，跟住佢個安排咁樣代翻入去公式度，就會計到噶啦。咁跟住第三 part 咧，佢就問到個氣體係咪相同速度嘅咧？咁大家都知道咧，就假設如果個氣體嘅溫度係一個常數，咁如果咧呢一個係一個嘅物理學嘅常識，就係咧原來你個氣體當時當你係15度嘅話，即係話咧個 T 等於15度等於280
個 K 咁樣啦。咁咧打橫呢度咧就係嗰啲氣體粒子嘅分佈。咁你會見到佢咧係有啲低溫啲、低速度啲，有啲高速度啲。咁咧而咧喺某一個速度咧係特別多嘅。咁呢個 Y 軸咧係個 number of molecule 係屬於嗰種速度。咁就發覺最常見嘅速度咧，我哋叫佢做 V1。好，咁喺氣體裏邊就話，如果你全個氣體而家拉勻嚟講，就變咗做第二個溫度，例如變咗做呢個咧係65度。咁個圖咧其實就會變成咁樣。咁紫色嗰個圖有咩分別咧？紫色個圖咧就係溫度高咗，啲粒子嘅速度分佈闊咗。而最常見嘅粒子速度咧，係會比剛才為高嘅。咁呢個咧就係嗰個氣體粒子嘅分佈嘅情況，佢哋就唔係同一個速度嘅。咁而家答翻呢一條題目咧，佢就問啲空氣粒子係咪同一個 speed 咧？你就答唔係，答 no 就得噶啦，就唔使 explain 嘅。咁而家新嘅 part 嘅題目就係逢係佢係問一個 yes no 題。你可以唔解釋都得。好，咁我哋呢度講完第二題嚇。